哦，你好啊，早晨啊，咁啊，各位同學咧，今日咧同你講一講咧呢個小學6年班嘅華夏杯全國總決賽嘅一條嘅丙部嘅題目啊，咁咧就某一年嘅，咁咧就適合啲高小嘅學生啦，或者一般嘅中學生睇嘅，咁就呢條題目係關於濃度嘅問題啦。而家睇低條題目咯喎，有一樽濃度35%同埋另一樽29% 濃度嘅溶液，第一次撈埋一齊嘅時候咧，大家各取一啲啦嚇。咁啊，得到個濃度31%。二次撈埋嘅時候咧，就從兩樽溶液咧，比起第一次咧，各多取15公升，混合咗之後咧，濃度咧就變咗31.125%啦。咁第一次撈埋嘅時候，濃度30%嘅溶液用幾多公升咧？咁我哋假設咧呢個我哋要揾嘅30%溶液，第一次係攞 X 咁多公升先。咁我哋咧就唔用一般嘅，好似計平均數嘅方法啦，即係咩男仔有幾多 percent 戴眼鏡啊，女仔有幾多 percent 戴眼鏡啊，即係混合咗之後咧有幾多 percent 戴眼鏡呢類問題，咁我哋唔用一般嘅好似計平均數咁計嘅方法啦。咁我哋咧就濃度咧，我哋可以咁做嘅，35%、29%就兩樽啦嚇，各攞一啲。咁咧而家咧就31%啦嚇，咁就撈埋咗之後，咁啊似乎咧就傾向31同29啊接近啲，咁啊理論上就29% 應該攞多啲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咧就用一個咁嘅方法計翻咧，佢哋嘅比例攞幾多啦？35同31相差4，31同29相差2，咁咧就應該就係4比2，即係2比1啦，係咪啊？啊，個相差2比1，但係咧29啊攞多啲噶嘛，調翻轉喎，咁即係話29咧就攞兩份，35%係攞一份啊。啊，我哋反比嘅同嗰個相差嘅比例係調轉嘅，反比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30% 第一次係攞 X 咁多，咁29% 係攞2X 啊。咁而家第二次咧各多取啊嘛，兩樽都係各多取15啊嘛，咁第二次咪加翻15咯，大家好啦。咁而家咧個撈埋咗之後咧，今次咧就個濃度都高少少啦，31.125啦 percent 啦。咁我哋依然咧用翻呢個方法計翻咧，今次咧撈埋總共咧35% 係攞咗幾多份，29% 攞咗幾多份咯，個比例幾多咯喎？咁咧35同31.125咧個相差係幾多咧？就可以咧減一減佢啦。35減31.125咧就係3.875嘅相差。咁而咧31.125同29咧相差咧就係2.125嘅。咁佢哋個比例咧，你可以喺呢度計一計啦。2.125當佢2125啦，3.875啊當佢3875啦。咁你自己可以約揀啦，俾5啊25咁約揀啦，應該可以除到25啦，因為佢最嬲尾嗰兩個數字，一個25，一個75，除到25嘅，先除25，再有一約就再約。咁我呢個唔花時間啦，最後咧就係17比31，係話咧個比例咧呢度係31，呢度咧就比17，咁即係調翻轉啦。咁咧佢哋2X 加15咧就係攞31份嘅話咧，X 加15嗰個份量咧就係17份嘅。咁我哋咧就計翻 X，我諗辦法，咁咧就用呢個類似方程嘅方法啦。2X 加15比 X 加15就係31比17。咁我哋咧點樣消除啊兩邊嘅分母咧？最快嘅方法咧
如果唔知啊，教你啊，用交叉相乘。31乘括弧 x+15就等於17乘以括弧2x+15。咁啊，用呢條方程咧就去揾翻個 x 出嚟啦。咁啊，拆開去啦，31x。咁你可以31乘15啦，跟住再加。咁我哋可以唔使乘佢住嘅。17乘2啊，34x 加17乘以15啦，跟住就34x 就減31x 啦。應該寫呢邊好睇啲啊。哎呀，起啦，翻翻轉頭添，就要得唔得咧？翻翻轉頭唔得啊。咁我哋就睇下先啊，開白板出嚟啦。去到邊度啊？呢度啊，即係34x 啊，減31x 啦，呢邊啊，就等於31乘15就減17乘15嘅，即係用移項嘅方法啦，好過用天平啦。呢度呢度係啊3x 啊。呢度咧點解我哋唔定咧？我哋有個快啲嘅方法就係抽佢出嚟啦。大家呢個15啊，31減17啦，15乘以31減17啦。咁 x 就係15乘以14除以3啦，搬埋個3過嚟啦。咁就可以計到咧，好快脆約揀嘅時候咧計到70啦。咁即係話咧，total 咧就係總共咧就可以知道咧，我哋個答案咧就係30%溶液用咗70公升。咁我用呢個方法咧，就應該比較快捷啲，好過用嗰啲可以計平均數嗰個方法去計嘅。咁中意我呢個方法咧，就可以咧係分享俾其他朋友仔睇啦。咁我個播放清單仲有其他種類嘅片，我預上同你講，拜拜啦。